大家好，咁啊，即係今日咧又講到八仙嶺大火，咁啊點解今日要講八仙嶺大火咧？事源咧就係喺網上咧，最近呢一個月啊，就有好多唔同嘅消息，咁啊甚至乎有一啲嘅留言咧，就認為喂，其實當日咧山火咧有好多人咧都可能有嫌疑嘅喎，尤其是喺後邊行嘅一啲女仔，咁啊結果咧呢個已經29年塵封嘅事件啦，咁引起好多人嘅討論，咁但係29年嚟，包括29年前啊。其實都冇任何資料證明後邊行嗰幾位女同學，嗰6位女同學身上有煙或者有火機啊。咁啊，結果咧就係引嚟咗好多嘅回應，咁包括咧當事人啦，蘇遠山同學亦都聯絡咗我啦。與此同時咧，有另外一位咧，當時亦都有份參與救援，甚至乎後來有去到死因庭作供嘅一位消防處嘅消防局啊，當時消防局嘅一位同事啦，亦都係來信嘅。咁呢位消防局嘅同事咧，係叫做盧耀坤高級消防隊長。當時咧佢都好年輕啊，喺1996年嘅時候咧，佢咧30出頭嘅啫，就係喺呢個嘅大埔東嘅消防局裏邊咧係工作嘅，而係第一批咧係接到消息去到八仙嶺山火現場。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同阿盧 Sir，我核對咗盧 Sir 身份啦，當然睇咗佢嘅委任證，睇咗佢嘅身份證，睇咗佢當時咧亦都係參與咗一啲嘅救援嘅照片。甚至乎喺事後咧，亦都係獲得一啲嘅即係獎狀嚇，因為呢件事咧而即係參與貢獻咗好多嘅一位消防嘅隊員。咁啊，所以咧今日同阿盧 Sir 阿 Martin 或者叫佢做 Martin 親切啲啦，阿 Martin Sir 傾傾偈。Martin Sir 你好，你好趙博，唔好咁講。其實當其時咧，就係我係一個見習消防隊長啫。咁但我退休嗰時候咧，就係先至去做到高級消防隊長嘅啫。咁就或者叫我做 Martin 比較親切少少嘅。好，好啊，Martin 你好。咁啊，我係想請教一下你啦，因為咧1996年嘅2月10號，咁當時咧你哋係大埔東嘅局裏邊工作啦。喺咩情況底下收到個 order？而當時去到個火災現場嘅時候嘅情況係點咧？你可唔可以分享下？OK，好好好。嗱，當其時咧就應該係我哋正常嘅日常工作啦，就大約11點左右到啦，就操練畢之後咧就休息。咁就大約休息完之後咧，就大約11點半鐘啦。咁我翻上寫字樓啦，咁就開始就諗住做處理翻啲文件咧。咁喺大約11點35分左右到咧，就控制中心咧就通知我哋咧，就係八仙嶺附近咧有山火。咁我哋咧跟住咧就派出去大埔東一個消防泵車。當其時我就作為一個主管啦。另外有一個消防隊目啦，咁另外加多5名隊員嘅，其中包括一名司機。咁我哋咧即係跟住離開咗之後咧，就大約去用咗差唔多成10分鐘時間啦。咁啊，去到郊野公園嘅管理站嗰度啦。咁我就昂個頭望向山上邊咧，就會見到一紮煙。咁當其時咧，火就唔係好大，但係煙就大啲。咁我就通知利用無線電啦，就通知控制中心啦，就話山上邊有火。咁大約咧就 cover 咗，大約係譬如大約係20米乘20米咁先算啦。因為當其時距離太遠，只能夠做一個初步評估啫。咁就要求直升機掟水彈。咁我跟住其他隊員咧就因為合作慣咗啦，咁就喺車上邊咧就攞啲火棒同埋呢個背泵。咁背泵咧就係背住一啲水，方便我哋喺山上邊咧就係去救啲山火嘅咁樣嘅。咁就咁我哋準備咗之後咧，咁我哋啱啱行過咗去呢個嗰個大埔郊野公園嗰個橫額之後咧，突然間咧就見到咧山上邊咧喺條小徑嗰度咧走出幾個男仔走落嚟，跑落嚟同我哋講：阿 Sir 阿 Sir，我哋喺山上邊咧嗰條小路度咧就見到大約有4至5個女學生受傷喎咁樣。好啦，講到呢度咧，其實咧就大家好少留意到，或者好少俾到一個 credit 翻呢班男仔。其實咧，我後期咧就係先知道咧，當然去到死因研究庭上面咧就知道咧，呢幾個後生仔咧，大約係18、9歲度啦。佢哋係嚟自青衣科技學院嘅學生，佢哋亦都係當其時咧係喺上行山嘅，即係上去八仙嶺上面行山嘅。咁就佢哋見到咁嘅情況咧，就話俾我哋聽。咁我哋跟住咧，我哋就即刻用翻控制中心，用翻無線電通知翻上方，要求增援，同埋咧要求直升機做2樣嘢。
掟水彈，同埋要做一個 CATSUV 所謂嘅就係話空中救援嘅工作。咁我哋跟住呢幾個學生一直咁跑上去啦。咁但係跑到過咗春風亭啦，即係而家嘅春風亭啦，當其時未有嘅。咁就行到過咗春風亭大約5至6分鐘嘅步程度啦，即係當其時我哋差唔多係跑上去咁滯啦。咁就喺而家即係喺翻差停層嗰度講咧，就係話喺左手邊咧就有條小徑抄路上去仙姑峰嘅。咁就我哋於是就跟住呢個青衣科技學院學生咧，咁你跟住抄路上去啦。咁大約應該係行咗經過啲叢林啦，有高有低咁樣啦。就大約20分鐘度咧，就見到有4個受傷嘅學生妹，咁就應該就係有四個啦。咁應該係包括陳慧紅啦、余曉媛啦、莊美儀啊同埋蘇遠山嘅。咁當其時咧就佢哋就講話，即係佢哋個情況咧都受傷得都幾嚴重下嘅。咁但係佢哋話咧，後邊仲有一個人瞓喺路邊。咁我於是咧就叫我同事咧阿金仔鄭楚金，咁喂金仔你上去先，咁我喺下邊呢個情況就問少少情況先啦咁樣。但係當其時佢呢幾個情況都唔係話好穩定嘅，亦都唔能夠好清楚話俾我知發生咗咩情況，只係有火同埋佢哋受傷得好嚴重。咁當然啦，事後咧就話余曉媛咧經過10日搶救咧就救唔翻啦咁樣。咁大約過咗3至4分鐘度咧，就我聽到個金仔咧話俾我聽，阿 Sir 前面仲有一個傷者喎。咁呢個咧事後咧就confirm 咗佢係叫陳楚文嘅。咁我於是乎咧就叫啲同事咧喺度簡單啲救援先啦，因為當其時我哋順便係攞埋呢個救援包上去嘅救援包。咁喺呢個情況咧差唔多。與此同時，亦都聽到咧山下邊咧其他局嘅，例如我哋本身嘅大埔東嘅升降台啊、大搶救啊，同埋附近大埔嘅升降台啊、大埔嘅升降台啊，同埋搶救車都過嚟幫手啦。當然咧，亦都有呢個救護車啦咁樣。咁就OK，呢個其實先一口氣講咗，唔好意思。係唔緊要，即係多謝你嘅分享啦。咁當時咧，其實你哋去到呢個嘅火災現場前啊，你哋所得到嘅消息其實係普通嘅山火啊，還是已經知道係有學生圍困，甚至乎有好多人受傷嘅咧？其實係冇嘅，係冇，因為點解咧？睇翻個當其時個控制中心嘅資料咧，當其時係山下邊啲市民見到，唔係話剛才我所提到嘅嗱。當然咧，事後我先知道陳慧紅同埋莊美儀或者蘇遠山佢哋咧係嚟自馬鞍山鳳耀徑紀念中學啦。咁另外嗰幾個青衣科技學院學生嘅男仔，我亦都係事後先知嘅。佢哋係冇得你96年嗰時候咧大哥大啊或者係手機咧唔係好盛行，佢哋係冇呢樣嘢嘅設備嘅。咁所以就係話。亦都係 confirm 咗呢個919 call 咧係嚟自山下邊嘅市民嘅行過打到嘅。係因為咧，根據即係我資料顯示咧，當時鳳瑤徑紀念中學嘅師生咧，其實都係冇帶手提電話嘅，甚至乎後來屈佩儀老師咧係遇到其他嘅行山人士其他中學嘅一個行山團隊啊，係揾佢哋借咗部手提電話打，但係結果咧，因為嗰個年代信號係唔好啊，都係打唔到電話嘅因為喺山上面都係收唔到電話，咁所以其實係依靠行山人士或者下邊嗰啲人咧去打電話咧。你哋所獲得嘅資訊係好少嘅，所以係咪即係變成咗去到嘅時候嘅裝備啊或者人手啊都係唔係好足夠咧？冇錯嗱，因為點解咧？除非你企喺仙姑峰或者純陽峰向住大埔嗰邊，即係望翻去沙田嗰邊咧，你發嘅信息咧可能會好啲。因為咧，如果你沿住仙姑峰行翻落去後山上七木橋下邊嗰個方向，再屈翻去前邊嘅話咧，呢段嚴格嚟講，以當年嗰個無線嘅嗰個 cover 咧係 cover 唔到嘅，嗰都係一個絕對係一個盲點嚟。當年嚟講，當然咧，今時今日咧，我就唔知道佢個覆蓋面去到有幾遠，咁就
好啦，再講翻咧，就係話呢段時間咧，就我哋開始有人上嚟增援啦。咁我之前我賴低啲同事，佢哋都跟翻啦。因為點解咧？我曾經離開佢哋之前咧，就同佢講，我話你哋直至到有人頂你個位，或者有啲救護幫手去救啲傷者嘅時候咧，你先上嚟揾我哋啦咁樣。咁你行上去咧，出咗個雙之林，跟住咧就出咗呢個行到去呢個小平原。咁呢個小平原當其時咧已經差唔多燒晒㗎啦，燒到金禿禿㗎啦。咁我哋都俾一幅相啦，俾阿趙博睇咧，就係話當其時咧就係2月15號咧，我哋上去再案件重建。講山上面嗰條路咧就係嚴格嚟講，事隔5日之後嘅情況，應該冇乜點大改變。咁我沿住山上邊咧，大約行個小平原之後咧，開始有少少斜啦。因為點解斜咧？就係話正常嚟講咧，唔可以一個人企喺度，變成咗好一個人喺度手腳並用咁上。咁我就開始咧，最先接觸到就係周 Sir 個屍體。當其時咧，佢係面向天嘅，咁好清楚係見到佢嘅男性生殖器官啦。咁就當其時亦都可以咁講，唔想去再去形容佢嘅傷勢啦，亦都唔想佢屋企人再重段呢歷史。咁我再上少少咧，就喺條小路嗰度咧，就係話我行咗左手邊咧，咁突然間我發覺右手邊有個人有個黑影，或者唔係燒死咗一個女同學。因為佢身上面亦都可以咁講，衫所有燒晒嘅。佢當其時所行嘅動作咧，同我係一模一樣嘅。譬如我左手右腳或者右手左腳咧，當其時佢同我差唔多如出一轍嘅。咁就呢個應該就係其中2個死嘅女同學嘅其中一個嚟嘅咁樣。跟住再行遠少少咧，就另外一個咧就係喺接近馬騮崖底附近咧，就揾到另外一個女死者嘅。咁而當其時受傷嚴重係救得翻嘅咧，就係阿張耀恒咧，就喺馬騮崖底嘅。當其時咧，佢身上邊咧上身衫咧係差唔多燒晒㗎啦。咁唯咗一樣嘢我係認到咧，就係話事後我認到咧，就係話佢當其時着一條三間體育褲咁睇翻最近啲相片咧，就係話佢嗰條褲咧係趴連翻嘅，即係吻合翻嘅。咁當其時咧我哋開始叫穩定咗，所謂穩定就係話，我能夠揾到嘅傷者同埋死者，但係實質嚟講，究竟係呢個 party 呢個行山 party 有幾大咧？我係完全唔清楚，因為我哋跑上嚟咧，喺山下邊，究竟嗱當然事後先知道，原來阿屈老師同埋阿李律師帶住其他個30幾個學生，就沿住先鋒峰向下76條嗰邊行，跟住就屈翻上去正常嘅嘉樂徑咁樣落翻山啦。咁當其時完全唔知嘅，咁亦都可以咁講啦。當其時到我落山之後咧，先聽到呢個救sorry 嗰個係阿周 Sir 係咩？係周志祥老師。唔sorry 民安隊嘅周 Sir。周國榮，周國榮係阿周 Sir 係，唔好意思。咁因為喺仙姑峰嘅左手邊嗰邊咧，其實咧可以咁講，我哋嘗試過揾過嘅。咁或者可能當其時我哋粗心大意啦，亦都根據我同事報道，因為係事後咧聽翻就係話阿黃老師亦都燒得係比較係好嚴重嘅，咁所以我哋唔好再提呢件事啦，即係唔好再提個傷者嘅情況。咁喺呢個時候咧，亦都我哋見到直升機開始咧就已經係掟水彈啦，同埋開始救援啦。咁其實亦都可以咁講，因為我手頭上面嘅同事唔係好多啦。咁下邊嘅增援咧雖然有，但係咧未上到咁高嘅。咁我就揾啲同事就係照顧住張恒啦，同埋遠方咧就睇住3個屍體啦。咁就我哋就向仙姑峰右手邊，因為右手邊嗰邊咧相對嚟講咧就可以 search 到，同埋咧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見到一個好特別嘅奇景，就係直升機咧開始唔係掟水彈嗰個，唔係掟水彈嘅直升機，係負責救援直升機咧就向仙姑峰嘅右邊咧就去埋近一個山崖，但係嗰山崖咧我係睇唔到嘅，即係好似而家我望到個趙博
咁佢後邊咧係發生咩情況咧？唔知啊。但係趙博嘅左，即係如果我望住趙博右邊咧，佢咪有幅相嘅，佢咪有幅畫嘅咁樣。我就見到直升機就喺嗰個畫咧，就喺阿趙博個頭殼嚟嗰度喐下喐下。原來咧就呢個情況咧，就係話當其時咧，應該係李俊文同學咧，同埋有幾個同學一齊咧，應該係第6至7個啦，就一齊向右邊走。咁其中一個咧就自己走下走下，就行咗落去山下邊一個叢林堆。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阿李俊文就行同埋其他幾個同學就行咗去喺好似係趙博後邊嗰個山崖邊。咁咧直升機就開始就係掉落嚟啦。咁有位飛行服務隊嘅隊員咧，就叫做 Jason Chan。點解我識得佢？唔係，sorry，點解我知道佢嘅名咧？因為喺死因研究嘅上面咧，我見過佢。呢個真係英雄啊！點解咧？佢係被燒傷咗啦，亦都可以當其時亦都燒傷個頭啦、個口少少啦，同埋隻手嘅。咁佢落去救人嘅時候咧，就因為咧火成風勢，佢抽出嚟嘅第一批咧就 OK 安然咗上咗去直升機上邊。咁但係再落嚟嗰時候咧，就應該係阿李俊文同埋另外一個，就因為咧時間太急啦，同埋咧個火好大。咁陳生咧係冇時間去將嗰啲不燒拎咧，即係嗰啲救生帶咧係箍實大家啦咁樣。一抽出嚟咧，就結果咧就係有2個同學，一個係阿李俊文跌先，另外一個同學咧就跌後。咁與此同時咧，飛行服務隊嘅隊員咧，阿陳生咧就上翻去飛機上面，因為事後我先知道佢受咗傷。咁喺直升機上面咧，佢喺一直咧就喺嗰個位置嘅懸崖對出咧，就徘徊咗大約5分鐘。咁事後我先知道咧，原來呢5分鐘咧就係因為佢受咗傷啊嘛，咁就所以換咗另外一位隊員，就係姓黃嘅。我記憶冇錯，應該係姓黃嘅。咁佢咧就係落咗去裏邊，落咗去下邊。最先咧就揾翻咗第2個跌嘅人，咁跟住咧就再隔一陣間，再落去就揾翻第2個。OK，咁嗱，其實呢樣嘢我哋大家亦都學習到一樣嘢，就係話眼所見嘅未為真。咁我喺死因研究庭上面都講出一個事實，就係話原來咧，當阿李俊文跌出嚟嗰時候咧，佢係跌開咗遠咗啲嘅，因為當其時佢篩出嚟嗰個力咧係篩遠咗少少。咁阿黃隊員落到嚟咧，見到第一個，即係見到第2個啦，咁就好順理成章就將佢救起先啦。咁跟住咧，佢就落嚟揾嘅時候咧，就合該揾到之前所講嘅同學就向下邊行啊嘛。咁結果佢哋當其時有番對話咧，就可以引以為戒。大家嗱，當其時係我所講嘅就係眼見未為真啊嘛。跟住而家咧就係話口講未為真，因為點解咧？喺死因研究庭上面同埋睇翻當其時佢哋所講嘅口供，就係話呢位黃隊員問呢位同學：你係咪上面跌落嚟？咁而係睇翻佢哋個 statement，呢位同學話：我喺上邊落嚟，就係因為咁嘅説話咧，佢就呢位黃隊員咧，因為當其時咧，呢位黃隊員喺上面係負責個攪盤嘅控制員咧，佢係見唔清楚嘅情況。而阿 Jason Chan 咧，即係飛行部隊最初個隊員咧，亦都唔清楚啲學生，因為電光火石之間唔可能認到大家嘅樣面貌噶嘛。而且當其時阿 Jason Chan 喺直升機上面已經受傷，佢冇再落到去。咁佢喺個情況就係話：係我喺上面落嚟，咁咪調走咗咯。咁即係換之跌2個揾2個，咁就好似呢件事係圓滿咗咁樣。咁即係我可以咁講，大家引以為戒就係話眼見嘅係未為真，亦都你所講嘅，即係你所聽嘅都未為真。因為亦都大家可以好理解就係話直升機上面好嘈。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大家當其時個心情同埋個學生個比較係輕一啲，係比較好驚恐啦，緊張啦。所以係好緊張，所以大家唔係好理解到對方。你喺上面落嚟㗎，我就係想落嚟揾你啊嘛，咁所以就救咗。所以點解
李俊文就係喺山上面度過咗一個寒冷嘅晚上。或者我補充下，其實當時我估計個情況係咁樣嘅，個學生聽到話你喺唔喺上面落嚟，個學生嘅意思就梗係啦，我喺山上面落嚟，但係嗰個飛行服務隊嗰個同事咧，黃生就佢個上邊就係個飛機度落嚟啊嘛，喺直升機度落嚟。咁其實另外嗰個阿陳 Sir 咧都係受咗傷嘅喎，佢係面部啦同埋手部啦，成隻手嘅衫咧都係燒窿咗喎，見到嗰啲。係啊，冇錯冇錯。所以就話我點解要上嚟講咧？就係話上翻嚟同阿趙博講咧。當然一陣間會同啲同學講啦。咁就係話，但係青衣科技學院嗰幾個學生要俾 credit 佢哋啦，佢哋能夠清晰咁好迅速帶到我去現場啦。另外就係話飛行服務隊嘅隊員啦，亦都因為執行職務之後咧受咗傷啦咁樣。其實我覺得大家好少提到呢兩件事嘅。其實真係好彩，如果唔係即係青衣科技學院嘅幾位學生咧，可能你哋要花更長嘅時間先揾到嗰幾位受重傷嘅女同學。冇錯，可能就係因為咁會延遲咗佢哋嘅救援啦，導致傷勢更加嚴重嘅。係啊，冇錯冇錯，亦都可以咁講啦，就係話冇咗佢哋嘅話，我即係點講啊？我會係正常嘅步速行上山咁去咩？因為係冇人估計到嗰條小路咧係直通上去。因為點解？雖然我守大埔東嗰時大約守咗年幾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平時都有去附近啲地區去叫做 visit 下熟習下環境咧，但係好少話咁抄啲小徑去行山嘅。咁即係咁嘅情況。Martin 有一樣嘢我想搞清楚，29年嚟我都唔係好搞清楚。頭先你提到咧飛行服務隊嘅同事嚟到，咁啊接咗幾位同學，咁啊李俊文係讓其他同學上咗去先㗎，佢留到去最後。咁但係咧嗰個位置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位置咧？李俊文係咪佢已經係喺馬騮崖嗰度抄咗另外一條路啊？還是佢攀上咗馬騮崖咧？嗱，其實咧就佢抄上去如果假使間係有人抄到啲馬騮崖嘅話咧，咁佢再向上行咧，就已經到先鋒峰頂，應該咧就係好安全。即係好似阿李老師同埋屈培儀老師咧，咁佢哋已經上咗去上邊嘅。佢應該係沿住馬騮崖向右手邊嗰邊行，咁啊再行啲小徑咧，就落咗另外一邊嘅懸崖。咁個懸崖下邊咧係一個密林嚟嘅。亦都可以咁講，因為呢個密林咧有一個好處同一個唔好處。好處就係話咧浪起咗佢少少，等佢打落嚟咧就冇咁傷。但係當然咧，佢都好嚴重，打得好傷。咁但係有個唔好處嘅就係好處就係就浪住啦。唔好處就係話佢完全遮蓋咗我哋嘅肉眼睇唔到佢。係即係佢係抄一條小路，即係佢係要。如果當其時啲火唔係佢附近嗰度咧，係俾啲有高矮嘅草包圍住嘅。如果嗰度附近咧如果係得啲山石，好似馬騮崖咁樣嘅話咧，可以咁講，佢哋嗰度咧就唔係一個好喺當其時唔係一個好絕對危險嘅地方。咁呢個真係命運安排啦。因為咧嘗試爬上馬騮崖嘅人咧，咁喺嗰一刻咧好多都係唔成功啦，包括蘇遠山啊、余曉媛啊，即係佢哋幾位啦。都係唔成功。咁後來咧，根據我同阿蘇遠山嗰個訪談裏邊咧，佢哋就喺馬騮崖度係被燻煙，或者係甚至乎係跌傷。然後咧，等火燒完之後咧，佢哋醒翻咧，先至緩緩咁落翻山嘅。咁但係同時間咧，喺馬騮崖底啊，你仲係遇到張潤衡。我想詳細少少講一講，你遇到張潤衡嘅情況係點樣嘅？當時係你或者係其他同事係首先發現張潤衡嘅情況係點樣嘅咧？其實當其時喺馬騮崖底咧，我哋見到佢已經係差唔多係接近昏迷嘅，即係塊面咧就昏黑晒啊，啲眼睫毛燒窿晒，同埋咧有啲地方咧，譬如耳仔啊或者鼻哥位比較亂咁啲地方咧，就已經係燒得都好傷，昏黑咗噶啦。咁但係可以咁講啦，嗱，因為當其時我哋所見到咧，就係阿周老師啦，同埋鄺淑玲同埋阿龍婉瑩佢兩個屍體啦，喺條山路啦。咁而黃世明老師咧就喺呢個馬騮崖嘅左手邊嗰邊比較遠啲嘅一個心窩位嗰度。咁當其時咧，其實蘇遠山佢哋咧應該跟翻譚家發先生所講咧，佢哋係
即係佢係協助嗰幾個女同學咧，係喺小平原燒緊嗰時候咧，已經掹咗佢出嚟嘅。因為咧，如果以當其時咧，佢哋喺馬騮崖嗰邊咧，其實理論上嚟講咧，應該係冇辦法逃生，因為我剛才所講到啦，嗰個火嘅厚度咧，其實已經由個小平原較上嘅位置至到去馬騮崖咧，係燒得好嚴重。阿李俊文咧，應該就係應該可以咁講，係比阿龍宇瑩佢哋咧更加早到達嘅馬騮崖底，所以咧佢就能夠喺嗰度咧，因為嗰度咧相對嚟講啲草比較少啲嘅。但係阿周老師同埋佢哋呢兩位女同學咧所企嘅位置嗰啲草咧係比較密啲嘅。咁至於阿蘇同學啊同埋阿陳偉雄佢哋咧，其實應該就喺離開咗小平原，但係距離嘅馬騮崖咧係有段距離，所以阿譚家發先能夠幫到手去掹佢出嚟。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喺阿龍宇瑩附近嗰個位置咧，或者係周志齊老師嗰個位置咧，係基本上冇辦法逃生。因為我聽阿蘇同學個講法就係佢喺馬騮崖度爬唔到上去，最後燒完，然後咧佢同其他嘅同學一齊瀡落去山度。當佢瀡到落山咧，就瀡咗一段嘅距離之後咧，就遇到譚家發。不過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即係當時可能即係情況混亂啦，可能29年後大家記憶咧嗰個未必係完全準確，我都理解嘅。咁但係咧，即係李俊文同埋張潤衡咧，理論上佢哋嘅講法就係本來係一齊噶嘛。但係嗰刻似乎佢哋就係命運就係交叉咗啦，分開咗啦。阿張潤衡爬上去馬騮崖嘅時候，即係向後跌。咁但係李俊文就同其他同學咧就成功逃離咗最危險嘅地方。呢度係咪可以咁理解咧？係啊，可以咁講啦，因為喺個當其時啊，喺你身後有火追緊你嗰陣時候咧，其實可以咁講，大家都唔係好理性嘅。呢個感覺上面就係話見路就走。見路就走，而至於阿蘇同學咧，就我即係我覺得佢哋嗰即係譬如嗰6個女同學仔啦，嗰六個女同學，其實嚴格嚟講咧，佢哋應該就係話喺即係佢哋嘗試去接近馬騮崖，但係唔成功，因為越嚟越斜啦，越嚟越斜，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咧佢哋要瀡翻落去，就係因為瀡翻嗰一刻，亦都喺附近阿彭生幫見，即係嗱當然咧，我唔喺現場見到，我都係。從翻佢哋 statement 同埋我哋去案件重演嘅時候，我睇翻嗰條路咧，理論上嚟講咧，佢哋係冇辦法去，即係如果佢哋係真係咁樣上馬騮崖嘅話咧，即係喺馬騮崖底附近嘅話咧，其實應該係救唔到嘅，應該係救唔到。明白。係啊。咁後來李俊文嗰度咧，即係亦都係好傳奇啦。佢就先讓其他同學上去。係，其實你哋嗰陣時係消防咧，都見到有人跌咗落嚟喎。唔係，就係我剛才所講，就係我自己，即係我喺我回 statement 嗰度咧，即係口供嗰時，我都講到，就係我見到嗰個情況，因為跌咗2個，而飛行服務隊亦都救翻2個，咁我就以為已經係1+1就等於2啦，咁就我亦都冇喺個機裏邊嗌出嚟啦，咁就所以導致到阿李俊文暈咗1晚啦。咁所以嗰陣時新聞就傳出啦，就以為咧，李俊文同學已經係遇害咗、遇難咗嘅。咁啊，因為後來我哋都知道啦，當時揾到嘅屍體其實就係周志齊老師。咁所以咧嗰晚咧，大家咧，你哋可能好快翻咗局裏邊咧，都會繼續即係 stand by，係咪要出翻去繼續搜救翻阿周 Sir 咧？嗱，其實咧就當其時咧就我回應翻少少咧，就係話係當其時喺山上面見到第一個男死者咧，其實點解會誤會佢係阿李俊文咧？因為當其時咧佢係仰天啦，雖然係仰天，但係個身材咧根據啲同學啊或者係啲同事形容佢阿周 Sir 咧係身材比較矮小啲嘅。同埋因為經過火燒之後咧，好似縮咗少少咁樣，所以導致到咧大家感覺上面覺得呢個係一個小朋友嘅情況，咁就所以大家有啲誤會啦。亦都可以咁講，當其時亦都未必即時做到呢個抽取血液，就算抽取到都好啦，你都要攞去化驗，所以係時間要去證明到，即係除非好明顯嘅，譬如有位行山人士佢係跛腳嘅，咁燒死咗咁。
咁就好容易去解釋到佢嘅身體身份啦。咁呢方面就係咁樣。咁我哋嗱，咁其實喺我剛才所講到啦，大約11:45到達現場，跟住上山啦。咁直至到阿 Sir 話太陽落山啦，咁我哋要走啦。咁我望一望隻錶咧，我其實山中方咧，世上都已經過咗5、6個鐘啦。咁啊落翻山啦。咁就當其時咧，因為天黑啦，咁當其時個火咧亦都開始即係叫做熄咗啦。咁我哋咧就嚴格嚟講，我哋大埔東嘅所有人員咧就翻局裏邊咧就 stand by for 其他嘅行動。咁至於現場咧留守嘅話咧，應該就據我所知咧，就有人係留守嘅，不過唔知係民安隊啊定係消防處嘅同事。咁就喺呢個情況咧，我哋 stand by 期間咧，就即係去正常嘅所有嘅火警啦。咁喺呢段期間，大約係7點零鐘至到夜晚12點零鐘咧，我哋間局咧，譬如我部泵車咧，大埔東泵車咧就聽到過2次，不過咧嗰啲火警係叫做火警鐘誤鳴啫，咁就唔係好大件事嘅。咁直至到第二朝早凌晨6點半鐘啦，就控制中心就通知我哋差唔多成個偵控台啊、泵車同埋大腸咧，唔係 sorry，嗰時係叫工程車嘅，就聽到一次，就喺7點零鐘度啦，喺現場集合，由現場嘅指揮咧就帶我哋再行山上山多一次，就係去揾翻失蹤嘅李俊文，即係當然啦，係事後知道係sorry 失蹤嘅當時以為周 Sir 係當時係啦，冇錯啦。咁我哋揾到大約係9點零鐘啦。咁我哋就都係暫時嗰時未揾到嘅。咁就我哋落翻山啦，收工啦。咁我翻寫字樓咧就要繼續處理翻啲文件，因為前一晚咧，即係20號當晚咧，我哋翻局嗰時候咧已經收到負責調查郭 Sir 咧就已經俾咗一個 instruction 我哋咧，就係話收工之後咧，大約9點零鐘到咧，就要所有 statement 到啦。10點鐘之前咧，要送到去新界總部俾郭 Sir 嘅咁樣。咁我就負責處理翻啲隊員文件啊，同埋我自己啲回埋我自己份文啦。咁一嚟做啦，其實我都做遲咗噶啦，差唔多做到去10點零鐘，集齊晒所有資料，跟住交俾文件車送過去。咁大約係跟住我再換衫啦，就大約喺點零鐘到啦，就跟住收到信息，就話已經係山上面揾到一個最後嘅生還者。咁事後啦，當然經過證實啦，就係李正文啦，咁樣就係咁樣啦。有一點咧，我想即係同你係即係求證一下嘅，因為咧頭先你所講，你見到好多同學其實個身體已經係燒燶，或者係咧衣服已經係燒到唔見晒噶啦，包括咧就係張潤恒同學。咁所以你見到張潤恒嘅時候，你係見唔到佢身上有上衣喎，係咪啊？即係所以咧新聞報導或者上邊坊間有啲人講咧，就話見到佢嘅時候已經係着住一件藍白間條衫送入醫院。呢個講法可能未必係完全正確，係咪可以咁理解？嗱，其實真係可以咁講。喺山上邊咧，就係話除咗啲女同學，因為佢哋嘅身體上面咧嘅衫係仍然存在嘅，仍然都雖然有燒過，但係咧就唔係話燒爛晒嘅，即係唔係話好似阿周老師咁樣燒到身上邊冇晒衫嘅。咁而當其時，我再 recall 翻阿張潤恒嗰個當其時嘅狀況咧，就係上身咧就基本上咧燒到啲衫，基本上係變，即係唔係話好辨到佢究竟係 T 恤啦，定係恤衫啦，定係話外套嘅。咁唯獨一嘢就係話，佢零條褲點解係咁清楚咧？因為係3間，即係平時開嘅公司名啦。咁係好明顯係3間係深色嘅底嘅。我唔好清楚究竟係黑色啊、藍色啊定咩，總之係介乎係黑色同埋藍色之間啊，或者深色啦，跟住係3間嘅。咁呢個係我最深刻印象。跟住因為佢身上跟住收到咧，好似馬騮仔咁樣嘅。點解馬騮仔咧？就係話眼睫毛燒燶晒啊，啲眉毛燒晒啊，頭髮咧就燒燶晒啊。咁跟住耳仔或者鼻哥啲比較圓肉位咧，都燒到紅晒咁。咁呢個就比較好明顯。另外一方面就係話
當其時佢冇戴眼鏡。當其時我見到呢個受傷嘅學生哥係冇戴眼鏡。咁當然啦，如果係張耀恆嘅話，佢事後先即係當其時可能走緊嘅期間跌咗眼鏡唔出奇。呢方面就附近都應該係冇書包背囊啊嗰啲咁嘅嘢嘅喎。如果以你咁講，其實應該都燒，即係如果有都應該會燒得好犀利，係咪可以咁理解？係冇錯，即係可以咁講，因為點解咧？我當其時喺啲死者嘅身體附近，即係附近嗰度咧，就揾到一個好似類似係有個 Doctor 嘅嗰啲手袋嘅，但係咧佢哋燒晒㗎啦，係剩低個手個鐵手環嘅啫，因為個鐵手環咧相對嚟講比較係 distinguished 啲，所以我係認到嗰個。跟住其他即係佢係有啲。因為睇到你燒過啲殘渣咧，你係見到咧，應該係一個背囊啊，或者咩咁嘅。不過咧就係燒晒，究竟佢係咩牌子啊？咁就相對嚟講就比較難以辨認嘅咁解。咁所以即係張耀恆都好好彩喎，因為佢咧身上咧有個背囊，背囊裏邊應該係有個書包，裏邊咧係有一個相機嘅。個相機唔知點樣咧，後來就俾人執咗，俾可能民安隊嘅同事執咗。或者警察部啦，或者係警察部啦，或者晒咗出嚟啦，最終就咁啊，亦都有當時佢喺山上邊咧嘅一啲嘅照片，咁呢個記錄咧都係好重要嘅一個資料嚟。咁啊係，少少補充先啦，因為唔出奇嘅，因為點解咧？當其時我哋屬於救援嘅第一批人上到去啦，見到咁嘅情況咧，就係話我哋係以救人為先嘅。咁究竟當其時喺雖然當其時環繞李俊文身邊不出3-4個人，咁但係當其時我哋即係點講啊？我哋着意點咧係救傷者為先。咁佢身邊有冇背囊啊？同埋咩？我哋唔係話好pay attention 去做嗰樣嘢，希望盡快當其時嘅山頂上面係咁，究竟當其時我哋都係企喺一個轉折點，究竟將李俊文咧帶上去馬騮圍上邊咧，定係褪翻落去咧咁樣？咁其實當其時都要考慮下，因為擔架床喺當其時情況咧未送到上嚟，咁所以我哋都喺度諗，所以係冇即係點講，冇多餘嘅時間去 search 佢嗰個背囊，所以導致到後期究竟即係究竟係警察部嘅同事揾到啊，定係話民安隊嘅同事揾到佢背包咧咁樣？揾到之後，跟住交翻俾警方同埋俾阿郭 Sir 去作個火警調查咧。即係當然啦，呢個層次就去到郭 Sir 嗰度啦。就我就即係呢樣嘢，我就真係唔清楚啦。即係郭精強消防隊係冇錯，當時消防副總長，消防副總長係冇錯冇錯，係呢個山火調查委員會嘅主席咁樣啊。係冇錯。咁阿Martin Sir 真係好，即係我聽完你講嗰個情況，我都覺得好感動啦。即係亦都係好多天意嘅安排啊！嗰次如果唔係遇到青衣科技學院，就唔會咁容易救到佢哋。咁如果唔係當時個環境，咁可能咧一早就已經救咗李俊文。咁所以都好多巧合。咁但係咧事後你哋翻到去咧，同時當日你記唔記得個氣氛係點咧？翻到去呢個大埔東嘅谷裏邊。其實咧氣氛咧就可以咁講啦，我哋要爭取時間啦，因為在於我啦，作為雖然我當其時唔係主管，我只不過係負責見習消防隊長啦嘅，我當其時直接 in charge 係得一個消防泵車嘅隊員啦。咁但係翻到局之後咧，因為咧成件事件咧發生咧，可以咁講啦，係由始至末咧，我係能夠講晒所有情況出嚟啦。當然咧，山下邊有咩人咧？當其時我喺山頂上面唔知啦。咁但係呢樣嘢唔緊要啦。咁我只能夠係好迅速地叫啲同事盡快因為當其時我哋11點零鐘上山啦，其實下晝嗰餐飯都未搞掂嘅。咁翻到去之後咧，就咁我哋局咧有個廚師咧亦都幾好嘅，佢幫我哋將晚餐咧即係等我哋整好咗，等我哋食啦。食完之後，咁我就同大家講俾大家俾30分鐘時間啦，梳洗下先啦，食完嘢梳洗下先。咁跟住大約係7點半鐘到啦，我哋7點半，我唔記得7點半鐘定8點鐘啦，再去上canteen，因為canteen係我哋平時食飯或者係開小組會議嘅地方啦，咁樣就喺個黑板上邊寫晒由案發啦，上邊泵車升降台啊，或者係工程車幾點鐘到啊，每個隊員要做啲咩嘢啊，咁就係有少少分講晒先啦，跟住就大家即時要
俾文啦，因為阿郭 Sir 話第二朝早要交文方便去調查啦，咁呢樣嘢阿 Sir 俾咗10歲梗要做啦。咁另外亦都好呢度講翻有少少多謝有幾個隊員啦，因為佢哋咧係負責揸車嘅，咁佢哋因為揸車嘅關係咧，佢哋唔敢上山。咁有個好重要嘅呢樣嘢真係好重要，就幫我哋留守個電話啦。因為點解咧？我呢度即係剛才同你閒談嗰時，唔記得講啦，就係話有好多支持者。點解支持者咧？當其時咧，負責協助郭 Sir、郭清強阿 Sir，有位阿 Sir 啦，就係當其時咧就係助理區長，我哋叫 D.O 嘅，佢係西區何乃海 Sir 可 Sir 啦，就係負責委派協助郭 Sir 去調查嘅。咁當然啦，郭 Sir 就負責大總綱啦、大綱領啦，咁可 Sir 就負責一啲支節位啦咁樣。咁我同佢講電話喎，但係我又有顯見之明㗎啦，就叫啲揸車隊員啦，嗱你哋冇上山啦，相對嚟講冇咁辛苦㗎嘛，係咪先？幫我留守住啲其他雜項電話，總之同我截晒佢先啦。咁我同我可 Sir 喺度傾緊嗰陣時，突然間有一條線更加即係嗰條線咧係 reserve 咗俾平時俾阿局長聽啊嘛。咁突然間個電話響，我同阿可 Sir 講話，喂阿 Sir，唔好意思，有個類似比你更加大職級嘅同事打嚟，咁我阿可 Sir 你開個風先。咁pick up 電話，喂阿 Martin，off duty 嘅同事，喂咁大件事，喂講嚟聽下好喎。我心中有 A 至 Z 29英文字母想俾啲粗口爆晒出嚟。由於你唔好剪呢段，你唔好剪呢段。咁即係當其時就係話，喂係都日後出嚟飲茶先傾啦。我同我可 Sir 講緊，即係超級正經嘅事。即係當其時亦都相對嚟講引以為戒啦，同啲同事講，即係俾啲同事做下嘢，同埋或者休息啦。咁好啦，跟住喺度俾問啦。咁相繼同事有啲好簡單嘅完成咗，跟住去休息啦。咁我哋都剛才講過啦。咁我哋就喺呢段時間，大約係8點鐘至10點鐘咧，就聽開咗2次去啲過境唔同啦。咁我亦都第2次咧就去到大埔有個火車站附近咧，有啲夜晚食宵夜嘅，咁自己特槍買啲糖水翻嚟啦，咁要滋潤下，因為曬咗好耐。咁樣咧就跟住咧就食完宵夜之後，跟住瞓覺啦。咁夜晚瞓覺咧就因為我瞓個瞓房咧就向住丁角路嗰邊，咁佢有一塊葉簾咧，就唔係話好完全咧，就將啲光遮晒嘅。咁但係嗰時冬天咧，我就算隻黑色衫咁掛咗喺牆邊，咁隻眼就好似即係個腦不停咁喺度 recall 翻當日嘅情況，因為如果唔記得嘅話咧，真係可能唔記得咗，所以又要寫啦。咁但係寫完之後咧，就係個腦喺瞓覺嗰時候咧，就係不斷喺度 loop 緊嗰個情況。咁我都下都好攰咧，突然間隻眼咦望到點解件衫黑色，但係冇咗個頭咁得意咁樣，即係自己去好似俾自己個有少少陰影咁樣，但係即係同自己講，嗰件衫我嘅，嗰件衫係我嘅，唔係人嚟嘅，唔係別人嚟嘅，唔使咁驚。咁一直到第二朝早6點零鐘，跟住再去上俾控制中心 call 多次上去上山上面去 search 多次啦咁樣。咁就呢次都係我哋相對嚟講就唔係咁成功嘅，因為揾唔到李靜文啦。咁但係當其時我行到上去山頂上，即係去到馬拉維頂附近咧，咁喺呢個小平原嗰度咧，我聽到機咧就係話當其時係阿周老師嘅家人咧上到嚟上邊咧就想話幫手嘅。咁就係即係喺案發當日咧就係類似係咁啦，直至到第2次我哋再上山，就係2月15號同埋阿郭 Sir 上去山上邊案件重演咁樣。大致上發先嘅。同阿 Martin 你傾偈嘅時候咧，我覺得有一點我好深刻嘅，就係你要提到咧，你嗰日嗰條底褲都係穿埋窿喎，而條底褲你都保留咗一段時間嘅喎。係冇錯嗱，因為我剛才所講到咧，我上山11點30零分啦，直至到落山時差唔多係接近6點零啦。咁喺呢個其實嚴格嚟講喺小平原馬騮崖
馬騮牙小平原啦，來來回回我都唔記得咗上咗幾多次啦。咁咧，因為有啲地方咧，真係要手腳並用先上到啦。咁調翻轉手腳並用先落翻到啦。咁所以咧，翻到去沖涼嗰時候咧，夜晚黑沖涼嘅時候，點解？咦，條棉褲穿咗嘅，跟住再睇，咦，條底都穿埋喎咁樣。咁啊，其實嗰條底褲咧就棉褲就當然啦，消防處嘅裝備嚟啦，就可以換到嘅。咁但係條底褲咧，我都俾自己一個深刻嘅印象。咁我一直 keep 咗好耐，直至到2017年尾18年咧，我由青衣區搬過嚟香港島呢邊咧，我先覺得都好似嚟個了斷咁樣。咁我先將佢抌咗佢。喺你嗰個消防嘅生涯裏邊咧，紀律部隊生涯，其實八仙嶺大火呢件事對你嚟講，可能嗰個影響或者係嗰個地位都係重要嘅。可以咁講啦，就係話我唔敢講前無來，即係前無來者或者後即係sorry，即係我點講咧？即係我唔敢講係第一個先驅啦，亦都唔敢講，亦都唔希望會再發生。但係可以咁講，真係唔諗到一個風和日麗嘅星期六嘅下晝會發生一個可以咁講啦，令到香港每一個人或者讀緊書啦，又點解會令到大家咁深刻咧？就係話因為呢啲都係一個莘莘學子嘅，大家好嗰時係好 pure 正如你喺即係喺你個 YouTube 上面講到啦，當其時馮堯敬俾人嘅感覺唔係話係好勤力嘅學生，或者係即係俾你攜仔咁。但係喺我心目中當然係事後啦，當然就我喺度諗緊，如果係攜仔攜女嘅話，都唔會跟住老師去行，係咪先？去行山。哇！咁辛苦嘅嘢，我不如出去旺角，我中意去不如出去唱 K 啊，或者係去第二啲地方咁樣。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咧，提翻到點解行呢條路咧？其實我哋都好佩服幾位老師，尤其是周老師啦，同埋屈老師啦。佢哋嚴格嚟講，佢哋係冇失職，亦都係話好盡忠職守。即係點解？如果換轉我 hea 做嘅話，好簡單。我未做消防之前，我住喺石蔭村，喺城門水塘隔離嘅啫。如果我做老師，我 hea 做嘅話，我帶班學生環繞城門水塘一周，仲係行嗰啲家樂徑嘅話，我做完我功夫噶啦，係咪先？我做完功夫又可以交功課，幾好啊！大家又唔辛苦。但係問題一樣嘢，點解老師要咁辛苦，或者唔係辛苦啦？點解老師要 plan 條路咧？就係希望大家嘅學生去到經過呢個叢林，穿過呢個叢林，上呢個小坪，去到馬騮崖喺度，先至遇到第一個困難。咁點樣啊？大家坐低，或者大家係互相去配合一樣嘢，令到大家係手腳並用好啊，或者係大家係互相協助啊。我推你上去，上面有同學就抽你上嚟啊咁樣。因為2月15號同埋有啲時間，我哋再上翻去嘅時候咧，我去到馬騮崖上面，遇到有啲其他同事咧，或者係當日去社研究調查嘅時候咧，警察部有個女幫辦啦，另外有屈老師啦，咁我哋亦都係需要協助佢哋上去。但係當然啦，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問題，但係對於學生係一個好好嘅鍛鍊，希望佢哋能夠係同學之間係互相去協助，而唔係話，我行啲好 hea 嘅城水塘搞掂咯，即係唔希望咁做。明白。好，喂，咁我哋呢一部分咧講到呢度啦，因為咧我哋知道咧，阿 Martin Sir 咧，你都有去到死因裁判庭作供，而且咧即係事後咧，亦都有好多機會去唔同學校，包括翻咗馮堯敬度做演講。我哋下一部分咧，再同你談一談呢個部分，好嘛？好。